升 key 雀。呀！哦，急屎嘅升 key 雀。唔係啊，我扮緊 Usagi 啊 ，Chikawa 嘅 Usagi。嚇！即係因為咧，即係復活節啦，咪兔仔當道嘅。係 Suppose 我哋應該係 main character 咯，但係我就碌 IG 咁樣啦，乜碌貓，全部都係貓咯，即係覺得貓係 Q 過兔仔。What's going on to this world？ 所以我決定要舉行一場兔仔嘅扮可愛革命。但係你啱個升 key 雀，革命注定失敗咯，一定唔得咯。唔緊要，我再示範多次俾你聽，OK？試下。Usagi， OK 嚟咯。OK。點啊？卡唔卡哇伊啊？似唔似 Chikawa 嘅 Usagi？講咗噶啦，革命一定失敗嘅咧。啱遲啲乜嘢啊？人哋係Chikawa，但你卡哇黐咋？黃牛兔走開啦！即係我都閘住啊呢度。即係唔緊要，即係我覺得咧 Rabbit 界咧係有個好出名玩革命嘅人。邊個 ？Suki Rabbit。漏咗個大車 Rabbit。咁我哋即刻邀請 Poly 嘅 Theme Team 排舞老師 Suki Rabbit。大車 Rabbit 嚟一場革命，哎 Good show！